究竟咩叫 compassionate systems 咧？如果要去好粗略咁樣解釋咧 ，compassionate 就係social emotional learning 嘅意思 ，systems 就係 systems thinking 嘅意思，係一個社交情感學習融入系統性思考嘅一個教育框架。兩位創始人啦，都分別帶住相關嘅呢一啲嘅研究同埋理解。Core Skills in 2030當中咧，可以見到咧systems thinking 咧係位列其中，尤其是喺AI 嘅時代，呢一啲能力變得更加重要，需要透過了解事情之間嘅一啲複雜嘅可能性啦，以及面對未知嘅時候，我哋了解人事物可能會有嘅一啲傾向同意向。我哋會留意到，其實教育界啦，甚至係社福界啦，其實都面對住呢3個好共同嘅關鍵問題啊，包括係我哋究竟點樣去擺脫呢個 fire-fight 嘅模式，係去營造一個係flourishing 嘅一個organisation 咧。第二樣嘢就係學生本身嘅好奇心同埋內在動力點樣去點燃，轉化為一種具有批判思維同埋主導權嘅一個探索者咧。而第3樣嘢係點樣去洞察挑戰背後嘅一啲系統性啲嘅一啲根源同埋結構，深層次咁樣處理問題咧。我哋會見到喺無論本地啦或者海外啦，唔同嘅機構應用喺3個層面。第一個層面咧就係持份者嘅精神健康啦，點樣去提升整體嘅幸福感啦。另一個層面咧嘅應用，所謂嘅核心實踐同埋體驗啦，喺學校嘅語境就係一個教與學度。第3個層面咧係同變革管理同埋領導力嘅發展咧息息相關。我會覺得，如果我哋自己作為 educator， 我哋入到個班房，我哋嘅狀態都唔好嘅時候，其實我哋點樣可以照顧我哋嘅學生？呢一個學習為佢嚟講係有意思，同埋起碼讓佢有一個即係安定嘅心。咁我諗呢個就係即係一個開始咁樣咯。開頭咧，好似頭先同大家講，我淨係諗住點樣將啲嘢帶翻去學校俾啲學生。咁但係發現，咦？點解係所有嘢由自己開始去做先嘅咧？因為就好似頭先佢講啊，我哋嗰個social field，我哋嗰個磁場點樣去影響到人？我哋點樣去諗嘢，其實好影響到我哋點樣嘅教育學，慢慢變成咧，其實由我自己好似一個器皿咁樣，將呢樣嘢帶翻去學校，點樣去展現呢樣嘢咯？我發覺我第一個改變就係我做咗一個好啲嘅媽咪啦，一個好啲嘅同事啦，一個好啲嘅老婆啦，一個好啲嘅女啦。我哋啲學生有好多 label 嘅，有啲叫智障，有啲叫自閉症，有啲叫做 ADHD 等等等等。以我哋啲學生嚟講，有好多係低口語，甚至係冇口語。咁人好得意嘅，冇個表達能力咧，就會俾人覺得你乜都唔識，或者好似裏面空溜溜。Grounding 係即係我哋話有個行人屈嗰個即係管情緒，其實係逼你去用多少少即係prefrontal cortex 嗰個部分。啱啱上個禮拜，我有一個被診斷為嚴重智障，即係講緊 IQ 25或以下嘅，係啦，佢要離開香港返做家。其實佢每日我哋都勸，咁佢通常都係勸開心。咁嗰排咧，因為即係知道個情況，老師同佢解釋嘅時候，佢勸驚慌。咁我都睇返，喂，其實得㗎喎，係咪啊？咁跟住老師就即係當然要 follow up 啦，同佢解釋啊，或者同佢講返將來嘅狀況啦。咁所以我諗講到尾，其實我哋啲學生其實係一樣有用咯。咁 compassion system 俾到一個好大嘅 support， 我哋即係去做一個包裝，甚至將我哋啲嘢再完整啲。首先我用 check in 開始。咁當年咧有一位新嘅老師嚟到學校咧，佢開完會之後咧，第一樣嘢佢同我講，佢話啊，多謝你嘅，因為我未試過喺一間學校做嘢咧，係照顧咗我嘅人先，跟住先至再去講我有啲乜嘢嘅事務要去處理。咁我有2個小朋友嘅，即係個屋企都幾火爆嘅，有時會講一個好真實嘅咧，就係我仔咧就講個學校一件事情，點啊，個同學點啊，咁我其實我心裏面死啦，你咁樣去 handle 會有問題㗎，但我忍住當刻，忍住去諗，咦嗰個情景佢同同學嘅關係，佢最了解佢自己嘅，跟住又諗下佢個 mental model， 我諗下個 ladder of influence 嗰啲 tools 出晒嚟，一諗嘅時候咧，咁我就淨係講一句，我話阿仔多謝你話俾我聽，我相信你處理到，但係如果你需要協助話俾我聽，跟住我仔同我講，媽咪 thank you for listening， 原來佢係想同你講㗎咋。我見到嗰個 magic 喺度，成個屋企嘅氣氛咧真係都唔同咗。原來即係一個 system 嚟咯，你係家中裏面嘅其中一個 system。咁譬如我首先即係頭先聽過佢話咩 stock and flow， 就試過有一個
Happy Classroom 咁樣，咁我就真係有同啲學生去做嘅。咁我就講你覺得Happy Classroom 有啲咩啊？咁佢哋就自己寫咗啲好嘅唔好嘅。咁跟住啦，佢呢啲 classroom 咧，我係一句嘅參與都冇嘅，即係我同班主任、另外個班主任一啲參與都冇嘅，全部都係佢哋自己想講，自己去做。其實我可能真係成世都唔會知道呢一個小朋友原來呢樣嘢38個小朋友對佢嚟講係咁緊要嘅。我哋就覺得不如我哋試下做家長嘅工作啦，咁我哋就係喺嗰個 workshop 裏面，其實都好似我哋今日經驗緊嘅嘢，即係我哋一齊去學去建立一個團體啦，我哋去grounding 又有 grounding exercise， 我哋會有 check in 啦，咁然後我哋就會將一啲即係 tools 咧都介紹俾佢哋，咁我哋每次可能介紹1個2個 tools， 然後我哋話啊，咁呢一個禮拜呢2個禮拜翻去咧，你試下睇下用喺你嘅生活當中。咁我遇到一個家長傾開偈嘅時候，佢話啊係啊，佢老婆咧有嚟上呢一個 workshop， 佢真係發現咧，佢同小朋友傾偈嘅方法唔同咗咯。每一個 cycle， 我哋 10-day cycle 會有一堂咧係中3、中4係專登係介紹或者教我哋啲學生呢啲 compassionate system tools 同埋 thinking tools， 去令到佢哋可以培育到成為一個學生領袖。所以我哋就 design 咗一個1年半嘅 curriculum。咁你見到係有3個 unit 嘅。咁我哋一開始都係想佢哋認識翻自己啦，跟住同翻同學有少少嘅communication skills、problem solving skills， 而去到第S4 嗰陣時咧就會認識翻啲systems 咁樣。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喺 Lifeline Learning 裏面都有做嘅，咁我哋啲同事咧就喺今年嗰個中一嘅成長營嗰度咧，滲入唔同嘅compassionate system 嘅工具，譬如大家見到可能 Wheel of Emotion 啊，又或者去同佢哋做一啲嘅mindfulness 啊等等嚇嘅 check in 啊嗰啲嘅活動啦。今年嚟緊我啲同事都會試㗎啦，已經設計咗咧就喺中一級咧有一個 CES 嘅課程，其實其中有一個單元咧，正就係講咧人際關係同埋咧衝突嘅，咁可以 fit 翻落去個課程咧，我哋就用翻呢啲個工具咧，同學生去剖析。呢個 climate program 咧就係youth program 嚟嘅，咁就係一班嘅學生，中學生咧就係來自世界唔同嘅地方啦。佢哋喺線上咧就係上堂嘅，咁咧係用一個 climate 嘅方法嘅 issues 啦，一個 global 嘅 issues 啦，係用呢個 compassionate system thinking 嘅系統咧，即係去理解呢件事啊。咁無論老師學生咧都覺得咧改變咗佢哋嘅對睇嘢嘅睇法咯。我自己有做一個課程叫做世界公民去寫同埋去教嘅，而家仲教緊嘅，咁係做咗都有10幾年嘅啦。其實從 compassionate system 同應對全球性嘅問題或者做呢個世界公民課程係絕對係非常非常之適合。compassionate system 嘅工具咧，正都係好能夠幫助到我哋嘅學生咧，係即係用下佢嘅腦袋啊，用下佢自己個人嗰個嘅思維啊，讓佢有 say。讓佢咧有一個嘅發展嘅空間，生不息啊，可以咧係不斷嘅去拓展佢哋嗰個深度嘅思維同學習嘅效率。我個副校長啦，我有3個中層同事啦，仲有我個社監。咁我哋呢6個人，我好明顯見到呢幾個月我哋做咗4-5次 study group 咧，其實好明顯佢哋已經係多咗係從真係其他同事嘅角度去諗，亦都有好多即亦都會因為咁而影響咗。舉例，即係大家每間學校都總有一啲即係覺得拱極都唔喐啊，或者成日都唔肯即係盡力啊。但係原來有啲嘢真係要有人去嘗試，即係聽多少少，唔好太快去俾一個判斷。幾年嘅過程，其中一個咧，我哋自己覺得好大嘅感受，一個 pattern 去睇到就係原來因為要做我哋有啲同事。其實好中意快很準嘅，當要有轉變嘅時候，一定係唔中意，因為一轉變就一定係 messy， 一定係慢，一定會錯，所以大家嗰個感受係好驚。咁但係有呢個 realization 嘅時候咧，就可以用啲 tools 去拆一拆，譬如中文咁樣啦。咁有好多嘅我諗好多學校都有呢個類似嘅感覺挑戰，就係啲小朋友唔中意中文。咁我哋就用咗一堂，其實好簡單嘅，即係1個鐘就叫啲panel 坐埋嚟一齊傾下啦，咁樣用 iceberg。跟住佢哋好快其實就睇到嗰個問題嘅核心係因為小朋友同呢一個語言冇咗嗰個 love， 即係冇咗嗰個關係。其實講完之後咧，佢哋即係好自然咧，之後就開始咗嗰個中文課程嘅改革啦。係啦，我諗如果在座老師對於遲到呢個問題其實都好棘手，唔知點樣處理啊？可能好多時候學生入嚟攞咗遲到紙，你都係嗰幾句啫，點解遲到啊？點解唔早啲起身啊？點啊咁樣都係咁樣處理，而問題都會係咁喺度 loop 嘅啫，係冇改變嘅。咁所以我哋就攞
攞出嚟傾，會唔會有啲 hidden 嘅一啲嘅學生嘅一啲心智模式，又或者我哋系統上面一啲嘅情況係可以改變而去改善呢件事呢？咁然後我哋就經歷咗一個叫做 Sensing Journey 感知之旅啦。咁然後再諗一諗學校應該去點樣去處理呢啲情況。係啦，咁然後呢，我哋就都大膽做咗一件事呢，就係我哋將嗰個返學嘅時間呢延遲咗10分鐘嘅。即係話咧，如果老師嘅士氣低落咧，咁我哋點樣去解決啦？不如升多幾個，加翻啲人工，咪大家好 happy。咁其實呢個係咪真係可以處理到士氣嘅問題咧？咁當我哋去睇一個問題，好深入去睇嘅時候，一定要諗翻嗰個 fundamental 嘅 solution， 就唔係應該咧就係諗埋一啲嘅淨係好治標嘅 solution， 而喺呢個過程裏面，甚至會有啲副作用嘅。如果今日講嘅嘢都係一個令到你有興趣探索嘅，我哋嘅邀請係去考慮參加呢個香港嘅入門培訓啦。好有幸 Peter Senge 係再次嚟到香港，而正正因為香港已經凝聚咗好大嘅力量咧，佢先決定再次嘅嚟臨。我哋今年嘅計劃係4月29至5月1舉辦呢個培訓啦。呢一個體驗其實係一個點樣嘅體驗？好多參加者都話係一個重新尋找初心啦。重新理解同香港嘅唔同人有一啲咩連結同埋彼此互助互信嘅歷程，好似講到好神奇咁，好邀請大家去有一個嘅經歷。多謝晒。